孖女餵食團又食啦！今日帶大家嚟蘇菲皇后度食早餐，希望唔使等位，入到去都有台坐。不過我嘅後邊慢慢就開始多人入嚟啦。望下個 menu 先，我都有一段時間冇嚟啦，多咗好多新嘢食。等我影張近啲嘅俾大家睇啦。佢有呢個全日供應8點至5點，大家慢慢睇。我見啲全日供應都會跟一個蛋撻，同埋一杯熱飲，有蒸飯啊，價錢都好合理，9個半。唔知跟唔跟嘢飲呢？睇下先。哦，佢跟湯嘅，跟住有啲燉湯啦，都好多款式喎，大約12至13蚊都有。跟住下低就係啲飯類咯。望下啲蛋撻先，佢都好多款式揀，奶撻啊、酥皮牛油皮啊、芝士撻啊。呢個叫咩？雞批啦，跟住又有呢啲糯米糍啊，跟住有啲糖水，應該係都好多嘢揀啦。我就嗌咗個 F 餐，香煎豬扒跟米粉，塊豬扒好大塊，米粉都多嘅。個湯底屬於鹹鹹地啦，米粉呢就係偏腍嘅，同埋碎咗啲。佢個豬扒 OK， 夠腍。唔係嗰啲硬掘掘嗰啲，佢煎得好香，佢係帶甜嘅，好惹味醃得。跟咗隻酥皮蛋撻，個蛋夠厚，個蛋味都係爭少少啦，佢好滑嘅。個皮呢，就我嫌佢唔係太酥啊，同埋呢，我就食到有陣麵粉味咯。反而個牛油皮就好食啲，個牛油皮呢屬於嗰啲 cookie 嗰啲感覺，好香嘅。蛋就同頭先我講嘅一樣啦。跟住嗌咗個 I 餐，番茄濃湯配呢個牛腩粒跟米粉。佢啲牛腩粒呢就真係好牛腩粒啊，細細粒啊，容易食。不過偏蟹咯，有少肥嘅。佢有條腸啦，同埋有半隻蛋，個蛋都 OK 啦。亦都有好多啲番茄啊，啲配料。條腸就普通嗰啲腸啦。睇下啲米粉。米粉都係嗰句啦，都係偏腍嘅。個湯底唔錯，佢係帶甜嘅，佢係好似嗰啲羅宋湯嘅湯底。個奶茶夠大杯，不過我就覺得佢唔似港式嗰種奶茶咯。佢偏稀啦，個茶底呢就有味嘅，係有陣佢帶香啊。我唔識形容俾大家聽，但係我就覺得佢唔係港式嘅。我覺得一般啦。最後買咗隻雞批返屋企試食，個雞批個皮呢就厚咗啲呢，佢有陣香味嘅，佢係帶甜，佢夾埋裏邊係唔差嘅。如果薄返啲會好啲，佢啲餡呢就少咗啲，有雞啦，有木耳，如果多返啲會更好。總括嚟講呢，蛋撻鋪佢真係算犀利噶啦，又有全日早餐啦，又有蛋撻啦，又有蒸飯啦，又有燉湯等等。環境呢就細細間，嘢食就多選擇。價錢就都合理嘅，希望大家鍾意睇我條片，下集再見。